Hello，大家好，我而家身在日本啊，四國。今日行咗第21個字啦，其實我每一日行嘅路程係大概26至30公里，我諗可能有時行錯路啊嗰啲咧，都應該唔止嘅。咁所以咧，即係行咁多路咧，其實即係我每一日都會拉筋嘅，因為你諗下，你一日行，成日都上堂嘅時候喺度講話，你可能跑完馬拉松4個鐘，咁 at least 你都可能拉半個鐘1個鐘頭筋，咁所以其實會幫你好快一個 recover，即係好似我一日行20幾30公里，咁但係第二朝 at least 我都可以繼續用我雙腳去繼續走我跟住落嚟嘅路程啦。咁所以今日點解我會拍呢一條片，係因為其實都可以 share 下我啲其實我都行咗差唔多，今日應該係第6日。咁我每一日夜晚其實我會點樣去拉筋呢？咁其實除咗好似我咁樣去行四國遍路之外，有啲人可能佢都會有啲越野賽，或者可能有啲馬拉松都仲跑緊嘅。咁可以佢哋做完之後可以學下點樣 at least 係拉下筋，即係有時即好多人都話俾我聽，上堂嘅時候就我拉咗，咁但係 end up 好似都冇乜用喎。咁不如呢一條片就教大家一啲嘅動作，順便我自己今晚自己都要拉下筋。好啦，咁首先第一個動作咧，其實你行咗咁耐啦，咁所以咧，首先第一個動作咧，我多數咧我都會拉翻長我自己個人先嘅，所以你可以扣實10粒手指啦，然之後俾我哋個手掌心反出去，吸氣嘅時候拎高隻手上天花板，一路想像個手掌心想推到去天花板最高，將兩邊條腰 keep 住掹長。因為我哋孭個背囊啦，我個背囊應該都有大概可能冇10K 都有8K 嘅啦，咁所以咧個背脊啦，或者可能長時間都係彎起個人去行嘅時候咧，即係夜晚就最好俾自己拉翻長啲個人啦，咁條腰都會舒服啲啦。係啦，然之後俾我哋慢慢將個左手放落去個地下，呼氣嘅時候慢慢將個啲先，將我哋隻手一路推出去，想像我哋個 pat pat 唔好拎起，我哋個 pat pat keep 住喺個地下度拉長。揾嘅係揾咩咧？揾我哋側邊腰嘅一個拉伸嘅感覺。係啦，你個膊頭下邊個膊頭唔好縮起啦。咁我哋隻手咧可以行遠啲又得。如果有啲同學仔可能 flexible 啲咧，可以放個手踭落去，一路掹長。你可以俾個 pat pat 拎起少少先嘅，但係有個意識係推隻手出去。pat pat 想坐翻落地下，喺度停大概可能10個深呼吸。不是靜止動作啊！好啦，然之後你可以俾個人慢慢向前 roll， 俾隻手撳翻落地，係啦，然之後上翻嚟，再俾我哋手指原本係右手喺前邊嘅，今次左手喺前邊推隻手出去。拉隻手上天花板，拉長兩邊身，掹長咗啦，掹到最長之後放低你隻右手，將個左手一路推出去。係啦，個手踭又係話你可以俾個手踭輕輕放落去又得啦 ，keep 住隻手推又得，放喺手板平放喺地下又得。但係有一樣嘢記住，真係下邊個膊頭好多人咧一路用隻手推嘅時候咧，個膊頭多數縮起。咁你拉嘅時候咧，呢一邊咧就可能會感覺不是太多。咁所以你隻手可以推出少少，係啦，輕輕有少少力。諗下個胳肋底咧唔係跌落去，個胳肋底咧係拎起離開個地下，然之後 keep 住掹長。個頭盡量唔好耷落去啦，俾我哋個頭擰高少少。又係一樣啦，你可以俾個 pat pat 拎起啲啲。再嘗試下諗下我哋個 pat pat 想坐翻落去，都係一樣，你可以俾5至10個呼吸啦。10個呼吸可能會好啲。
好，然之後俾我哋個人輕輕撈前，俾我哋個人帶翻嚟，然之後俾我哋個人坐翻起身。嗱，俾條腰拉長咗之後咧，我哋做少少轉身嘅動作啦。好，個轉身動作咧係好似其實平時上堂成日都做㗎啦，但係講多少少可能留意下嘅嘢啦。將我哋個我唔知依家係咪 Mira Side 咧，不過 anyway 嗰隻右手，我依家依隻右手咧放喺個左邊膝頭哥，然之後咧 make sure 咧個膊頭唔好向咗前咯喎。我哋頭先話個背囊長時間都已經咁樣孭，所以咧隻手攬住個膝頭哥嘅時候，諗下隻手咧有少少拉翻去我哋嘅右手邊，俾個膊頭掹翻開，坐翻直個人。左手可以放喺 pat pat 後邊嘅位置，手指尖篤落地下，拎起個胳肋底，頭殼頂想像拉長上天花板。吸一啖氣，呼氣嘅時候，右手拉個膝頭哥，左邊嘅膝頭哥想推翻去隻手度，轉身。每吸一啖氣，嘗試下揾個空間，呼氣嘅時候再轉多少少。然之後吸氣，慢慢翻嚟中間，轉第二邊，左手攬住右邊膝頭哥，然之後右手放喺背脊度，手指尖篤落地下，拎起個胳肋底 ，make sure 個左邊膊頭，即係前邊嘅膊頭唔好去咗前邊，想曲少少手踭，搲翻個膊頭向後，轉身。然之後吸氣，慢慢翻嚟。你可以重複呢一組動作做大概可能2至3次啦。然之後最後一次。又或者你想打開多少少我哋前胸嘅位置嘅時候咧，可以用我哋後邊埲牆嘅位置啦。當然啦，你可以企起身做又得啦，你可以企起身做又得，可以跪喺個地下做又得，係啦。因為今日行得太耐，所以我決定跪喺地下做啊。係啦，如順個片咧，如果因為我哋平時行路行得好多，咁所以咧你個腳咧可以係 point toe 向後咁樣咧，俾個腳背嘅位置咧有一個拉伸嘅感覺，因為咧即係拗柴啊嘛，咁所以咧我嘅左邊腳咧，因為有啲同學未必坐到落個腳踭，即係好似如果可能隻腳腕受傷嘅話咧，可以係唔需要俾個腳 pat pat 完全坐晒落去啦，你亦都可以唔做呢一個動作，就咁翹住隻腳坐喺個地下度啦，係啦，然之後咧俾我哋咧個左手貼牆嗰隻手放喺個牆嘅後邊。首先第一樣嘢 make sure 咧個膊頭嘅位置咧太遠距離可能睇唔到。好多時咧我哋咁樣做嘅時候咧，即係let's say 我喺呢度啦，好多時咧我哋個膊頭會變咗咁樣。咁樣嘅話咧，其實我哋拉伸唔到我哋前胸肌呢一 part 嘅位置。咁所以咧隻手向後嘅時候咧，你可以曲手踭，但係你要 make sure 想像你個雞翼骨嘅位置咧唔係向前，個雞翼骨嘅位置係有一個少少向下拉，令到你個心口呢一 part 嘅位置係完全打開。隻手同埲牆咧係借一個少少嘅力嘅啫，嗰個力咧係撳住啦，然之後個手踭可以微微曲，係幫你揾到個雞翼骨好似向下拉嘅感覺啦。然之後唔需要夾硬轉身過嚟嘅喎，所以你可以對住前邊啦，吸一啖氣，呼氣嘅時候咧，純粹係想將個心口嘅位置咧向前拱少少，但係向前拱嘅時候咧 make sure 你個肋骨咧唔係推咗出嚟，你要俾我哋有少少收腹嘅感覺。然之後向咗前之後，先慢慢向出轉，轉嘅幅度亦都唔需要咁多，每個人都唔同。埋牆嗰隻手咧，咪有少少曲嘅。你想要多啲嘅時候，將隻手向後行 ，instead of 你夾硬拱個人再向前。所以係每一下吸氣咧，你都想拎起個心口。呼氣嘅時候，除咗你要轉身之外，lock 翻住你個雞翼骨，諗下個雞翼骨向下拉，轉個心口。
停喺呢一個位咧，你已經有好多拉伸嘅感覺㗎啦。其實因為個背囊太重，所以咧我今日自己成日咧我都處於一個咁樣嘅狀態，所以會停喺呢一個位置，可能耐少少。有時間其實大家都可以唔一定要行好多，或者其實可能平時喺屋企拉筋咧都可以咁做。個人盡量唔好挨後啦，俾翻個人向翻前，喺翻中間嘅位置。make sure 個膊頭咧盡量喺翻我哋個盤骨正上方啦。個頸嘅位置咧，如果你想要多啲咧，其實你可以擰去離開埲牆啦，然之後可以俾個下巴輕輕拎起，又俾我哋個下巴輕輕點一點頭。其實咁樣都已經好夠我哋拉我哋前胸肌嘅位置嘅。我一向個前邊都係比較緊，加上孭咗成日背囊。記住喎，即係如果坐唔到，頭先我咪話個腳背咧可以 stretch 下嘅，整親或者可能你根本上平時都好似日本人咁樣坐咧，坐唔到嘅話咧，翹腳得㗎啦，唔需要夾硬嚟㗎，安全最緊要啊！平時咧係行過啲廟咧，見到人哋跪喺度嘅時候咧，嗰啲日本人跪得好快，即係咧可能香港人咧冇跪得咁多。咁所以咧，佢哋就算好年紀大嗰啲咧，都完全係好自在地將個 pat pat 完全坐晒落去個腳踭，毫無疑問地諗都唔使諗。任何年紀、任何即係任何年紀嘅人都係。好啦，做完呢邊之後咧，做另外嗰邊。make sure 仲有一樣嘢提下大家就係唔好貼埲牆太多。埲牆離埲牆咧，大概可能係個半手掌位啦，我覺得。咁都係一樣啦，你可以隻手板放咗喺後邊之後，微微曲少少手踭，想像個雞翼骨拉咗落嚟先，拎起個心口，收翻個腹，然之後喺呢一個位可以停幾個呼吸啦，因為已經喺呢一個位好有呢個感覺啦。所以咧，可能基本上你都未必需要擰出去，你已經可以停喺呢度有大概5至10個呼吸，其實已經 OK。好似平時所講，你唔係要去做得幾勁，你係要俾我哋揾到身體嘅感覺多啲。有時少個 range 少啲咧，你個感覺會多啲。做完呢個 stretch 之外，等我睇下有冇時間分享下我個腳腕快速復原嘅事情先。今日個腳腕已經唔係即基本上已經冇乜腫，所以第3日已經係咁，其實都就係應該話咬完晒第2日先，所以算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你可以俾個手咧摸下個膊頭嘅位置啦。如果你 feel 到係 soft 咧，嗰啲 muscle 唔係硬崩崩嘅咧，咁即係其實 OK，你做得 OK。係，如果你一攞隻手摸一摸個膊頭已經變咗嚿石頭咧，你可以回一回翻個人，曲一曲個手踭，掹翻個雞翼骨落去，挺翻你個心口。然之後再轉，係直到你揾到個膊頭係 soft 嘅，所以你唔需要轉好多，少少就得㗎啦。好，然之後慢慢翻嚟中間。嗱，我哋個上半身差唔多啦，跟住落嚟咧就梗係我哋行咗成日最緊要嗰對腳啦，係啦。我咧最中意咧，一開始嘅時候咧就嚟個 frog pose 㗎啦。如果可能對於有啲可能平時好少拉筋嘅同學仔嚟講咧，佢太 intense 咧，你可以好似我咁樣，係啦，一隻腳喺前邊，一隻腳喺後邊，係啦。
然之後咧個 pat pat 嘅位置咧，盡量咧唔好變咗一哥低。如果一哥低嘅話咧，其實你可以求其揾條毛巾墊一墊住，令到你兩邊嘅盤骨擺翻一個正嘅位置先。係啦，你喺呢一個位置咧，俾我哋個兩邊嗰個大髀咧有少少拉扯嘅感覺。係啦，你俾個大髀內側應該係，你可以掹開少少，然之後俾我哋個人向前趴。你已經 feel 到有一個stretch 咧，你可以停低，大髀內側。然之後咧，嗰個腳咧盡量90度，俾我哋個人向前。同時間你應該都會感受到你前腳嗰邊個 pat pat 咧有少少拉扯嘅感覺。你又可以前左右喐下啦，係啦，應該咁樣。除咗你個後邊嗰隻腳嘅大髀內側之外咧，你前腳嗰邊個 pat pat 咧，應該都會揾到多啲嘅感覺。你都可以俾隻手拉前啲啦，順嗰邊拉下你個側邊身嘅位置啦。係啦，唔需要夾硬掹㗎，你個膊頭縮咗咧，其實件事就爭好遠㗎啦。然之後慢慢翻嚟中間，你 feel 到呢個位有啲拉拉扯扯就得㗎啦，因為咧行得太多呢個較位咧，其實都要做翻少少 stretch， 因為我冇帶個波過嚟。如果唔係，其實碌個 pat pat 應該係最快舒緩，冇辦法，因為太多嘢啦，已經成個背囊都係嘢。我已經取捨咗，轉埋另外隻腳先。我已經取捨咗咧，掉緊一啲我本身買咗嘅嘢，例如我本身買嘅啲暖包，好驚凍啦。點知我係需要抌咗佢，因為真係太重，我真係行唔到。我已經好好彩，有2日有人幫我車個背囊去酒店，咁所以咧而家咧就盡量輕便啲，都係一樣啦。嗰隻腳嘅位置咧可以好似我咁樣擺啦，前一後啦 ，make sure 90度啦，唔好褪隻腳埋嚟啦，褪隻腳埋嚟嘅話咧，盡量90度啦，係盡量90度，嗰個感覺會多啲啊，係啊，都係一樣啦。你想揾埋我哋個後腳個 pat pat 咧？俾我哋個手咧行去你 opposite 對家嘅位置啦 pat pat 盡量坐穩落地下，手向前拉啫，盡量俾條腰掹長。然之後慢慢翻嚟呢度，係啦。然之後咧，我哋可以去做一個 pigeon 啦，所以你隻腳好似可以好似我咁擺，好似生仔咁，係啦。隻手咧可以放喺我哋個 pat pat 後邊 ，make sure 咧側邊睇 ，make sure 咧個人唔係跌咗落去坐嘅，係啦。隻腳擘開，唔好擘咁闊，擘大少少。跟住咧，我哋純粹係托起我哋個人啦，將隻腳左右擺，係啦，差唔多咧。你 feel 到係90度，即係你個闊度係差唔多。然之後去另外一邊，你應該已經去感受到你個內側嘅位置咧有一啲 stretch 㗎啦，唔好夾硬推落去啦，係啦。然之後兩邊喐下，呢啲位啦、內側啦，呢啲都幾好嘅一個 stretch。真係要做，因為又即係我哋行咁多咧。如果我哋好似我咁樣行法，係啦，如果唔做嘅話，你第2日隻腳根本上係行唔到啊！慶幸平時上堂嘅時候咧，係train 大家隻腳，係啊。我啲堂最中意就係做腳。好啦，然之後停喺一邊咯喎，係啦 ，make sure 前邊咧90度，係啦，即係唔好攝到隻腳咁埋，90度，一間慢慢將我哋個腳咁樣褪過嚟 pat pat 拎起，去到呢個位，係啦，前腳90度，前腳90度，一陣間咧你可以選擇就咁向前。又或者，即係好似頭先我哋做個 pose 咁，只不過隻腳咧唔係收咗埋嚟。今次咧光噏咗嘅時候咧，俾隻腳90度。然之後咧個左邊後邊嗰個 pat pat 咧，係因為而家
都唔知左定右，所以後邊嗰隻腳褪過嚟轉過嚟，俾個人向前爬。好啦，爬咗咯喎，你應該會感受到你右前腳個 pat pat 嗰個 stretch 㗎啦。如果你覺得喺呢個位置都仲 OK 嘅話咧，你先 further 去做我嚟緊第二個 option 喎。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就 stay 喺呢度得啦。跟住落嚟咧係你想將我哋後邊腳嘅盤骨咧向裏邊轉，後邊嗰隻腳咧由曲慢慢伸直轉。呢一邊個 pat pat 咧係即係起身咁樣睇啦，係會俾你轉。即係你唔需要夾硬褪翻隻腳去中間嘅喎，即係其實你基本上係好似轉緊身喺呢一個位，係啦。你後邊隻腳可以 tuck toes 可以 point toes 啦，冇辦法，因為我後邊隻腳咬緊柴，所以咧我係 tuck toes 嘅。呢隻腳咧最容易啲同學仔係平時係會點咧？將隻腳攝翻嚟呢度，攝翻嚟呢度咧，你前邊嗰個 pat pat 咧係冇效果㗎。所以盡量90度，如果唔得嘅話咧，我寧願你收翻你後邊隻腳，就 OK。所以你要揾，你要知道你揾嗰個 stretch 咧喺你個前腳個 pat pat，所以後邊嗰隻腳咧係 further 去做嘅啫。所以係轉個 pat pat，行隻手喺你個位，唔好細過60度。我講60度保守，因為大家好多時都會跌咗落去45度。係啦，然之後你會 feel 到好多我哋右邊 pat pat 嘅 stretch 㗎啦，即係前腳 pat pat 嘅 stretch 㗎啦。想要多啲嘅話咧，加個轉身俾佢，個轉身係前後邊嗰隻腳嗰隻手穿過個胳肋底，放低個膊頭，然之後揾我哋隻腳轉身。係啦，如果你覺得喂我真係唔得好辛苦啊，其實你喺呢個位置已經得㗎啦，係啦，所以唔好夾硬嚟啦。後邊嗰隻腳咧，我好多時咧會做嘅係，即係如果我後邊係 point toes 嘅話咧，一陣做另外一隻腳，其實你會有個感覺係將後邊嗰隻腳不斷拉長，然之後慢慢跌降落去。我趁我洗緊衫嘅時候咧，去拍呢一條片嘅。我原本想開 Instagram 嘅 live 㗎，但係我驚我拍完之後咧，我唔識 save 啊，所以咧我唔想嘥咗佢。而家其實已經差唔多拉咗22分鐘，係。我洗衫係31分鐘，一陣間要落翻去再乾一乾。每一日重複呢一個動作，所以我係帶咗2套衫 only， 因為真係帶唔到咁多。然之後10個呼吸之後，你可以重複再做啦。如果你覺得呢個位置太需要，然之後慢慢翻嚟收翻隻腳，坐翻好，係啦。然之後咧，其實你因為我對住個鏡頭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你係後邊睇係。轉啦，首先係轉咗，拎起個 pat pat，繼續轉身喺呢一個位。可以嘅話，再慢慢俾我哋個人喺呢度。頭先我所講就係後邊嗰隻腳咧，拎起有一個線將佢拉長嘅感覺。想要多啲嘅話咧，穿過去，轉個心口，攞隻腳。膊頭唔好跌咗落去，如果係嘅話，寧願你隻手放呢度，直接轉，揾個 pat pat 嘅 stretch， 好 stretch 啊！轉。我今日行到最尾嘅時候，個右邊嘅 pat pat 已經唔係好聽我使，所以今日要極拉個 pat pat。對於我嚟講，呢一個嘅動作係拉個 pat pat 係拉得最好。跑完馬拉松嘅同學仔，即係可能喺韓國啲邊個同我講啊？日本、韓國仲有咩？澳洲啊！跑完呢啲馬拉松之後咧，其實都係日日可以即刻
去做呢啲 stretch 啊，翻到屋企，咁你就可以跑多幾個馬拉松㗎啦。如果唔係你跑完一個馬拉松之後，就可能要休息好耐。其實好快，半個鐘頭嘅一個 stretch 已經可以，成件事爭好遠，係啦。跟住咧會拉前邊啊，因為咧今日上好多山啊，咁所以咧上山咧好多時我哋都係即係要個人擁咗向前啦，然之後咁樣上，係有拎住好重嘅背囊，咁所以盡量係拉翻打翻開你前邊嘅身體，即係頭先呢啲啦，轉身打開啦，好啦，跟住咧係你可以揾條毛巾墊住個膝頭哥啦，因為呢啲咧我覺得應該個膝頭哥 OK，係做嗰隻冇事嗰隻腳先，係啦，做啲咩咧？哎呀，成日都做㗎，我都係。係啦，如果啲同學仔一開始嘅時候咧，好難咧將隻腳擺上去埲牆咧，即係咁樣擺上去埲牆咧，你可以俾個人爬出少少啦，你可以將個腳趾咧推咗落去埲牆度先，係啦，即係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不過唔明嘅話就DM 我問啦嚇，隻腳趾咧側邊係咁樣放。係啦，然之後咧，慢慢將隻腳踏出嚟，係啦，隻手放喺地下，即係你有 support 嘅，係啦，然之後你先俾我哋個人咧慢慢起身。後邊嗰隻腳咧可以係搭住腳趾啦，因為我呢隻腳做唔到，咁所以咧我都會 tuck toes 做嘅。如果你 OK 嘅話咧，其實咧 point toes 做會係我覺得嗰個感覺好似好啲。呢個真係今日已經好啲啦，我琴日拉咗。如果唔係咧，仲有一樣嘢就係好多人咧做呢個動作個人咧係，哎呀我冇嗰個，可以點咧？假設呢度係好長，即係咧有啲人咧隻腳放上去啦，佢係咬緊條腰。其實咁樣咧，你拉唔到前邊，所以咧 make sure 咧個腰嘅位置咧係嗰個尾巴咧捲翻落去，係啦，呢條好啲，係啦，即係假設呢度係埲牆啦，係啦，又或者你可以係 tuck toes 就得上嚟，總之你要 feel 到前邊啦 ，feel 唔到嘅話咧，我肯定你冇收腹㗎啦，咁所以咧 make sure 自己係有收腹去做嘅。咁所以咧，如果你覺得個膝頭哥痛嘅話咧，亦都可以攞個 cushion 墊住，然之後再將個膝頭哥拍埋埲牆度，慢慢俾個人上。記住收腹，係揾前面嘅 stretch， 由個大髀中間。一路拉到上嚟，打開。你想要多啲嘅，拉隻手上去，拉長。前面隻腳咧推落去，將個 pat pat 想挨埋牆，挨唔到 OK 嘅，但係有個 intention 係收個 pat pat 埋去。唔好縮個頸，拉翻開個手，拉翻開個膊頭。係啦，唔做隻手又得 ，keep 住呢個位，拉。腳背有少少力推落埲牆度，你會發覺個 stretch 前邊嘅位置會多啲。好，然之後到另外一邊，跟住多一個動作就 hamstring 未拉啊我哋，係啦，即係我呢隻腳受傷嘅話咧，側邊睇係 tuck toes 㗎，我係啦，都係一樣。咁 tuck toes 嘅話咧，我就其實個背脊都唔會挨到埋去㗎啦。但係我有個 intention 係你想將個尾巴捲翻落去，盡量拉我哋前邊嘅位置，前邊呢一隻腳 support 推，拎起個心口，哎呦，踩實，都係一樣啦。你可以選擇推隻手拉高，唔用手又得，總之 feel 前邊。
概5至10分鐘啦，可以重複做，即係你可能覺得好辛苦嘅話，可以做大概3個呼吸，然之後換第二隻腳，然之後再3個呼吸，然之後再停一停，又換一換隻腳，重複咁樣做。好，然之後俾我哋掹翻隻腳落嚟。好，跟住咧到hamstring 啊，即係我哋後大髀呢 part 嘅位置咧，即係我哋真係行嘅話，真係好多時呢啲都好緊，除咗個 pat pat 緊之外，係啦。咁所以咧，我會做咩咧？before 兩隻腳向前之前咧，我會做咗單腳線，係啦，隻腳咧收埋嚟，放喺個大髀內側嘅位置，有個力，個大髀兩側、大髀內側兩邊向中間嘅，俾個人咧少少轉，即係隻腳收埋嚟，好似喺個兩隻腳嘅中間啦。然之後隻手可以放喺側邊，轉個身後對住你前邊嗰隻腳，俾我哋個人向前，隻手捉住。如果呢個動作對於你嚟講太過難嘅話咧，你可以選擇曲個膝頭哥，又或者係你可以坐高少少啦。Make sure 咧，你唔係做緊呢樣嘢，即係如果做緊呢樣嘢嘅話咧，咁我寧願你咧曲腳，心口挨住，係啦，嗰個腳咧唔係就咁捉住喎，係啦，隻腳咧想有個力推隻手。個腳踭嘅位置 anchor 住唔喐㗎啦，喐嘅係個 pat pat 喐，拉長。你拉一隻腳先，係啦，呢隻腳咧你可以由佢先，唔好理佢住，係啦，盡量俾個人向前。拉到咁上下咧，你 feel 到都好似鬆啲嘅，咪褪一褪個 pat pat 咯。唔夠個地下唔夠線嘅話咧，就拎起個 pat pat 褪向後，拎起個 pat pat 褪向後，心口盡量黐住個大髀。所以 make sure 個唔係要伸直晒隻腳，我一隻腳都曲㗎其實，所以唔好諗住一定要伸直晒。你可以重複做，即係一次，因為 for 一啲可能平時唔係拉開筋嘅同學仔嚟講咧，一次要 hold 好耐咧，好辛苦。咁所以你可以選擇短啲，然之後次數密啲，即係可能做多2次。由曲腳開始，心口挨住，你可以個心口黐住啦，係啦。已經可能有啲同學仔呢個位已經好拉㗎啦，咁其實你停喺呢個位已經夠啦，唔需要再去。個背脊咧 make sure 係拉長，即係唔要呢啲。心口盡量黐住，係啦，都係啦，腳踭 anchor 住，褪個 pat pat 向後，拉長。我膝頭哥仲係離開地下嘅，因為真係好緊，我行咗幾日我都唔係好拉到，即係拉完又緊翻，拉完又緊翻。anyway， 腳踭篤住，褪 pat pat。幾個呼吸之後，其實佢應該會鬆咗啲嘅。你可以得閒又睇住電視嚟做啦，又或者可能睇住本書嚟做啦，又或者可能睇住 YouTube，睇住我條片嚟做啦，或者你可能聽住我把聲嚟做啦，即係可以揾啲細藝。如果你覺得拉筋好悶嘅話，但係同時間你都可以去 feel 下個身體邊一 part 嘅位置你需要照顧佢多啲啦，係啦。我發覺我整親隻腳之後嗰個我每行一段路我都自己問自己隻腳，喂，你得唔得㗎？咁勁多其實我都有啲擔心，即係又想停低，但係又好似即係又唔痛，咁所以我就 keep 住繼續行，即係我都冇減少嗰個路程，只係行過嘅時候睇下，即係可能會停得密咗咯。即係會停低，除咗個鞋去睇下佢有冇腫或者可能嚴重，咁但係 so far 冇喎，touch wood 就 OK， 係，即係幾個呼吸之後你睇下隻完全可以拉翻直喎，係啦，
然之後個兩隻腳伸直啦，最後啦，我哋個腳踭篤落去，最中意就係曲腳開始嘅，心口黐住，都係一樣啦。Instead of 你做緊呢一樣嘢，曲膝頭角，心口黐住，停喺度呼吸，可以嘅，行 pat pat，腳踭唔喐㗎啦，隻腳一路推住嘅手法，係啦，去得幾多得幾多，停喺呢一度呼吸，放鬆個膊頭，放鬆條頸。都係啦，你可以做腳個 part 咧可以短啲，但係重複由我哋頭先做 pigeon 之前，由 pigeon 開始到我而家呢一個動作，你可以次數做2 round。然之後慢慢帶翻腳翻上嚟，係啦，又或者可以做多次擘大隻腳，俾個人向前。當然唔需要一定要俾個人落晒去側邊睇，可以擘大隻腳啦，然之後俾個人向前。哦，拉長個背脊啦，唔要咁樣啦，拉長個背脊。大髀內側多1 round， 因為真係好緊啊，今日好後悔落山嗰條路，唔應該行樓梯，我應該行斜路，因為要就住嗰隻腳，係啦，如果唔就驚隻腳一踩，嗰啲樓梯又好高，即係嗰啲石級。我翻嚟同大家再 share 下，我其實都唔知自己應該仲有幾多個字我上下。好，然之後慢慢翻上嚟，都唔一定要唔使落晒佢啦，你 feel 到有 stretch 就得。又或者你可以多做 butterfly 啦，都係一樣啦。我要嘅係個大髀內側邊呢啲花圍，所以呢個背脊我係想係掹長 ，instead of 你做緊呢個。係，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動作可以拉。等我睇下，冇咁攰嗰一日就再拍多條片咯。睇下我會唔會放上去 Studio H2O 個 YouTube channel。等我考慮下先。而家淨係放喺自己個，即係你而家睇緊嘅呢一度 IG， 睇下 share 唔 share。好，然之後慢慢上返嚟。好，鬆晒，我鬆晒，係啦。如果你哋有問題嘅話，可以 DM 我啦，係啦。我隻腳嗰個情況咧係 OK 嘅，所以大家都可以唔使咁擔心。我知道一 post 咗張相，大家都驚我行唔到，所以都好多 message。咁所以而家係 OK 嘅，係啦。多得老師教我如何處理啊，係啦。所以我係今晚再敷下應該 OK，係啦。但係啲魚散得超快，我係 unexpect。我話俾大家聽，我做咗啲咩先？我做咗首先第一下就係死啦，冇音叉喎，我冇帶音叉。平時咧即係 touch wood，如果拗柴嘅話，我會用音叉噶嘛，冇音叉喎。咁跟住咧就得部 Healy 喺身啦，仲要係 Healy， 唔係 Healy 我都冇。咁所以咧 Healy 我可以用啲咩 program 咧？其實我每一日咧有去 run 一個 program 叫做 Muscle Harmony。咁其實我 run 完之後，我覺得個 recover 個能力係快咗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有 Healy 咧，我部 Healy 咧，如果大家做完運動之後咧，想有一個快啲嘅 recover 咧，我覺得可以 run
muscle harmony 喺 fitness 嗰個 program 裏邊。咁所以呢一個我覺得都可以幫到我復原啦。另外其實我都唔知啱唔啱，不過冇話啱定唔啱。我都再 run 咗 cell 嘅 harmony 同埋 send 咗2晚藍點俾自己。咁個藍點係其實我諗我應該係出汗出得太多，佢咧竟然係都奇奇怪怪咁樣scan 到我需要嗰啲 nutrition 嗰啲嘢我都唔記得咗嗰個咩 digital， 我都唔記得咗咩 program。總之就係要等我得閒揾翻先，因為佢有好幾個藍點 scan 咗出嚟係 run， 咁所以我就keep 住 run 咗2晚。咁so far 真係都好快已經消腫同埋不斷有去不過我行咁多個廟咧，又得到好多唔同嘅人嘅咁唔同嘅神嘅加持啦，咁所以好快已經冇事，係啦，即係唔係同埋真係好彩，我諗可能有啲位置可能唔係扭得咁緊要，所以應該 OK， 就係咁啦。如果你哋對於頭先拉筋嘅動作有啲咩嘅問題嘅話，可以有我 message 嘅，咪有我電話嘅 message 我啦，有DM 我都得啦，又或者有啲咩問題嘅就等我翻嚟先問又得啦。但係有啲嘢等唔切嘅就可以即刻問咗先。好啦，咁睇下我嚟緊因為我仲有大概可能2個指我仲有2個指就行完第1個圓啦。其實我本身想行埋第2個圓嘅，咁睇下個情況而定啦。同埋遇到好多唔同嘅人，好搞笑我覺得。好啦，下條片再 update 下啦。好啦，咁我去乾衣啦而家，拜拜。